好啦，有 Nelson 同埋肥姐啦。Hello， 大家好。兩個咧就生得比較 young 啲啊。梗係啦。準備緊咧，你係嚟緊嘅退休生活嘅。3、5、7年後加埋啦。咁啊，包括我哋呢一個咧就係屋企一啲長者啊、老人家啦，咁嘅都係面對一個咧就係退休養老一個問題。咁我知道之前有個屋企人啊，咁啊都係老人院咧，即係住幾年都使成球㗎嘛。10幾年前啦，已經係我阿嫲嗰陣時就因為未曾夠，因為佢突然之間就老人痴呆。咁跟住咧就我哋請個工人24小時跟住佢都走甩咗幾次。咁跟住冇辦法就擺佢去老人院。咁但係咧申請政府，因為佢本身係公務員，申請政府咧就未申請到之前啦。咁我哋都要俾佢去私人嘅護老院啦。咁已經係瞓3人房㗎啦。我哋3年使咗100萬。係啊，所以你諗下，即係老人家嘅，就算你啲即係強積金嚟講，或者啲存款嚟講啦，即係你可能有即係幾百萬嘅喺度，都唔係咁襟使㗎。真係唔襟使嘅。所以有好多朋友仔咧，咁又可能會選擇可能佢就係將一筆錢攞咗嚟我哋香港隔離嘅深圳啊，或者係附近地方咧，就買一個即係物業啦，作為退休養老啦。咁但係單純買個物業嘅話咧，退休養老有時啲子女又擔心老人家，仲有父母，喂食得好唔好咧？安唔安全啦？食得好唔好？有冇營養啦？病又點咧？病嘅時候點算咧？係嘛？咁所以其實我近呢幾年咧，好多坊間一啲咁嘅KOL 又好啊，一啲咁嘅其他同行都好啦，都拍咗好多我哋成個大灣區唔同城市嘅一啲咁嘅所謂嘅一啲養老院啊，或者康養中心等等啦嚇。係啦。但我哋都冇去特別去介紹過俾我哋嘅觀眾朋友嘅。因為始終講係做得仲係爭少少啊，好似唔係咁啱我哋香港嘅朋友仔。係啦。今次呢個咧，我覺得就可以推介俾大家。首先因為咧，佢個地理環境咧就係非常之方便、舒服。係啦，同埋咧就好舒服，而且咧就係叫做咧無後顧之憂。因為點解咧？你買一層樓，我讓你15年。係。佢提供15年嘅一個免費膳食係啦，而且係按照呢個咧24個節氣咧去調節咁樣嘅保證咧營養均衡，甚至咧只要你有三高啊，或者你係食齋啊，或者你係一啲特別需求嘅話咧，都可以滿足到，因為嗰個咧即係社區飯堂嚟講咧面積好大下嘅，係啦，同埋咧佢都係聘任咗咧呢個咧美國500強嘅 Hour Mark 啊，去提供呢個餐飲膳食嘅。呢間公司有咩咁巴閉咧？去做呢個咧就係世界盃啊、奧運會啊，同埋呢個超級碗一個即係供應商。咁啊，內地好多三甲醫院、國際學校啊，一啲咁嘅大型嘅度假園區啊，都係由你去提供呢個膳食嘅。我同佢唔熟，但係我今日輕輕就食過，咁我就以為呢個已經係高水平。佢居然同我講呢個係輕輕嘅普通菜式，咁我就即刻覺得喂穩陣喎。咁啊，同埋真係非常之方便咯，提供15年嘅一個1日3餐嘅一個係啦。咁就係觀眾朋友你好感興趣嘅，就即刻可以打電話俾我 Fat 啦，揾我，我再慢慢去介紹。鏡頭前面咧，我哋唔太詳細介紹，但係講俾你聽，呢個唔係一個坑嚟嘅。咁除咗食方面咧，其實另外一方面咧就係，譬如我而家都好需要嘅就係，因為我都係長期病患者嚟嘅。咁就我會定期要返醫院覆診啦、攞藥啦，呢啲等等咧。又或者譬如我早排咪感冒嘅，一病咗3個禮拜，我哋成個月冇見啦。咁就因為我感冒。咁呢啲事嘅情況之下咧，咁點咧？係咪要阿仔上嚟帶我返落去香港睇醫生咧？咁啊唔緊要啊！呢度有24小時嘅駐場醫生啦、護士啦，同埋咧係好多唔同嘅一個護理人員嘅，可以為你提供咧唔同層次嘅一個咧護理嘅服務咁樣嘅。咁啊，甚至乎你話我唔想嚟落嚟樓下都唔想啦，可以自己打電話咧叫佢上，好似以前啲有錢佬咁樣啦，叫我大夫上屋企睇病，係啊，好尊貴。會唔會太型啦？係啊。
好尊貴嘅體驗嚟嘅。係啦。咁啊，所以嗱食嗰方面又照顧咗啦，咁你可能就話即係一啲醫護方面嘅問題咧。但係會唔會好貴啊？啲醫療費？咁啊，呢個就發展商都幫大家提前諗好咗，因為發展商咧係我哋一個盼年一個咧慈善基金，佢唔係一個傳統發展商，佢主要係即係以善養商、以商養善一個理念嚟嘅。係啦，唔係傳統發展商係揾嚟揾錢賺錢嘅，都係想做善事，又做善事咧再去揾啲錢咁樣嘅嚇。咁就佢會幫大家準備咗2個保險啊。咁啊，一個咧就係一個咧8萬級別嘅，一個咧就係醫療保，咁啊提供一啲危疾嘅或者一啲傷亡嘅一個保險啦。咁另一方面咧就係一個醫護保啦。咁即係話如果需要一個護工嘅話咧，其實咧買醫護保咧都可以咧 cover 翻咧85%。係啦，即係你而家嘅情況應該係去到係需要揾醫護係幫助協助佢生活嘅情況之下咧，嗱呢度幫到你嘅。咁啊只係就佔底費15%，保費係全免嘅。咁唔係保你15年。係保你一世，保終身。嗱，咁你話係咪好穩陣先？係啦，同埋最緊要都係嗰句啊！我覺得，因為始終呢度係深圳，係啦，深圳嘅大鵬新區。咁啊，經過我哋呢個羅湖口岸啦，或者係蓮塘口岸過嚟嘅話咧，蓮塘口岸咧就真係咧55分鐘就到啊。咁啊，羅湖口岸嘅話咧多10分鐘到啦。係啦，我哋今日都係啦。10分鐘到啦，就嚟到㗎啦。係啦，咁同埋咧，佢仲會有呢個嘅村巴喎。係，冇錯。係啊，村巴唔係大巴嚟㗎喎。好高檔㗎喎，van 仔，7座嘅商務車嚟嘅，或者保姆車，大家啲咁樣咯。咁咧就係專為咧，就係可以專為嘅業主去服務咧，因為老人家始終都係即係可能係需要特別啲去照顧啦。咁當然啦，呢度係咪一定要老人家先住得咧？又唔係㗎噃，唔係嘅，你後生啊，冇病冇痛都可以住啊，有錢得㗎啦，有剩就 OK 啊。嗱，喂，講真啦，100零萬買個單位，哇，全海景，跟住我仲望到全球最大嘅 Legoland，即係左邊係教場尾，右邊係 Legoland，前邊咧就係咧800米嘅一個私人沙灘。係啦，點玩都得。係，冇錯，係啦。咁啊講咗咁多啦，不如咧上去睇睇呢個就係試玩單位。係啦，試玩單位有好多好貼身嘅一啲咁嘅細節嘅地方嘅。咁啊，同大家咧做一介紹，好唔好？好，我哋就睇樓，睇樓。好啦，咁我哋上到呢個咧就係7棟嘅11樓啊，實體樓。咁啊睇一睇咧就係一個咧非常之啱老友記居住啊一個地方，係啦。冇錯啦。首先咧，我覺得咧嗱，首先講一講個走廊先啦。嗱，呢個過道，但係咧佢好闊嘅，係絕對咧係for一啲咧預咗可能需要坐輪椅啊。甚至乎咧，有陣時有啲咩緊急嘅情況，120啊，擔架床啊，都可以輕鬆過嘅。咁呢度係2梯11伙嘅一個設計嚟㗎。咁啊見到啦，佢就係非常之開揚啊，南北咧對流啊，通風採光咁樣嘅。冇錯啦，同埋咧都係一啲嘅小樓層嚟嘅。係啦。好，咁啊，今日咧都好多人嚟都有現場睇樓。嗱，我哋可以先講下呢個單位先啊。呢個單位咧就係50平米嘅一個咧就開放式嘅單位嚟嘅。開間咧會比平時嗰啲會闊咗少少，去到4.3米嘅開間。成個進深咧係成差唔多接近9.5米嘅。係啦，咁咩叫做啱老友記嘅設計咧？咁其實咧門口呢邊咧都可以睇到啦。嗱，呢度門咧都係比較闊少少嘅嚇。係啦。即係方便咧，即係真係有需要要坐輪椅嘅情況之下，就唔需要改動間屋嘅，咁啊直接就可以 welcome。係啦，同埋佢都用翻呢個就係 Siemens 嘅一個智能門鎖啦。咁啊老友記嘅話咧，好多時咧就記性唔係咁好，就我媽樣嚇，唔記得帶鎖匙，咁點搞咧？可以刷卡，可以密碼，可以鎖匙，3種開啟方式都得嘅。同埋有時咧出門啦，可能太趕時間，唔記得閂好門咧，都會發出提示音㗎嚇。OK。咁啊到嚟嘅話，而家見到咧搬唔喐嗰啲咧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冇錯啦。咁好似包括我哋入門嘅一個咁嘅掛衣區啦，一個小型嘅一個就係收納櫃啦嚇，咁可以愛嚟掛衫又得啦，或者愛嚟擺其他雜物都冇問題。冇錯啦，但係呢個咧我哋頭先反映咗啦，因為咧佢呢個唔係咁好用，即係唔係咁 friendly。後期加翻個內嵌式嘅一個把手咁樣咯。咁就另外我哋雪櫃嘅位置都預留咗嘅，不過呢個咧都係非交標啊，唔緊要。咁我哋再睇埋啦，嗱咁啊正常老友記嘅話咧，如果即係可以自理嘅話咧，咁啊肯定自己落廚煮翻幾味啦，係咪？咁啊上下2排嘅櫥櫃啊，見到佢櫥櫃上排櫥櫃嘅高度都係調低咗㗎嚇，同埋咧到時咧都會做翻啲咁嘅咧就係拉籃係啦，方便佢哋咧就係攞嘢嘅。開嘅時候都可以見到係有拉籃喺度嘅。咁啊，呢度亦都係有一個微波爐、一焗爐位置啦。咁我哋下邊都係星盤啊、抽拉式嘅水龍頭啊。咁我哋一個抽油煙機啦，係啊，同埋咧一個就係電磁爐，係啦。
咁啊，同埋一啲咁嘅收納好多櫃桶喺度咯，做一個收納嘅。冇錯。係啦，咁我覺得咧要介紹下個洗手間。重點介紹洗手間啦。嗱，洗手間咧個門就好闊嘅，因為咧都係貨坐輪椅嘅人需要啦。咁如果你話喂，我唔需要坐輪椅喎，可以幫你改動變成咧呢度咧就係推拉門咧係冇問題嘅。即係只不過你而家講俾你聽就係話，如果真係要坐輪椅嘅情況之下咧，呢度都係 good fit 嘅。OK， 嗱，仲有咧就係去嗱呢度啦，洗手盆啊。咁呢度你會見到一個洗衣機嘅，咁你可以擺個迷你型嘅洗衣機喺度啦。咁但係如果你覺得哇擺咁細部唔中意喎，可以好似平時咁擺出陽台嘅。咁但係咧，佢呢啲貼身嘅嘢咧已經做好晒俾你㗎啦。譬如扶手啦 ，OK， 咁跟住就控乾啦，電式毛巾架啦。係啦，最緊要我覺得咧，要攝影師望一望，影上面正方形白色個正方形喎。呢個就係個毫米波監測器啊！假設啊，一個老人家咧，突然間喺洗手間裏邊，因為洗手間可能有濕水啊嘛，潮濕嘅話咧，可能跣親啊、跌親嘅話咧，會即係響警報。又或者你長時間唔喐動嘅話，即係可能係瞓咗喺度啊，或者瞓着咗嘅話咧，佢都會響起個警報嘅。係啦，即係只要你係企定定唔喐，咁但係你話喂，我去個廁所要10幾分鐘嘅喎，咁咪不停去親都會叫咯。係咁啊，誤報好過唔報啊，係咪先？係啊，咁但係咧，你都可以喐下嘅。正常都會喐下嘅。係啦，除非真係昏迷咗先會完全喐嘅啫。你只係一個固定咗個動作。咁你扮晒事都要運氣㗎，係咪？係要運功嘅係咪？冇錯啦。係咁樣咯。咁一個即係智能嘅一個就係鏡櫃啦、鏡面啦，有一啲咁嘅日期時間同溫度一個顯示啦嚇。同埋佢呢個台面咧，都係相對嚟講咧係調低咗少少，因為方便啲老人家坐輪椅咧就可以使用到呢個台面或者係洗手盆等等嘅。同埋地面方面見到啦，我哋而家嗰個淋浴嘅地方啦，同埋我哋嗰個馬桶位置啦，同埋我哋衞生間出翻呢個就客廳位置咧，全部都係鋪平咗嘅，係啊，冇縫嘅，方便一個輪椅去嗰個進出咁樣嘅啊。同埋咧，我哋好多地方咧都有呢個緊急嘅一個按鈕同埋拉繩啊，係啦，譬如洗手間啦，係啦，點解要拉繩咧？因為可能有時老人家咧，佢可能暈嘅時候未必撳得準啊。咁如果你拉繩嘅話，相對佢比較容易揾到一條繩，係啊，或者可能佢上廁所嘅時候咧，都有隻手勾住，係啦。咁大家利是有啲咩可以？咁沖涼嗰邊都係有嘅，係啦，即係啲高危地帶咧，佢做得好足嘅，淋浴嘅地方，係啦，或者係我哋扶手啊呢啲咧都係做好晒俾你㗎啦。好，咁我哋可以再出去介紹下，係啦。係啦，咁啊出翻嚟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啦，佢呢度嘅設計咧就係你呢度做咗個客飯廳啦。咁其實咧，老友記過到嚟呢度住咧，就唔一定要自己煮嘅，因為呢度咧係包食嘅。係。咁但係你話我唔中意，我要自己煮得唔得咧？又得噃。或者我食慣宵夜嘅噃咁樣。都得嘅，冇問題嘅。咁所以都冇其他老人院舍咧咁多規矩嘅，係啦，冇咁多規限，自由，因為你屋企嚟㗎嘛。係冇錯，係啦。咁啊，同埋咁講啦，開間會比正常啲開放式會闊少少，4.3米嘅開間㗎。咁啊，假設你即係兩公婆即係坐喺度睇電視嘅話咧，其實個距離都好闊嘅，即係唔聲影響個眼睛啊、視力嗰啲啊。咁啊，客廳同埋餐廳都有位置嚇。咁我哋再轉過嚟啦。咁啊，呢邊咧其實係有一個衣櫃嘅，咁但係好多老友記都有反映過啦，啊雖然我老友記啫，我都要即係要潮流要 fashion 嘅係咪先？冇錯。咁啊夏天有夏天嘅衫，冬天有冬天嘅衫啊，呢個唔夠點解咧？咁啊自己咧按住呢個款式咧就做多啓，係啦，咁啊去到呢個或者你真係好多衫嘅，做到呢度都冇問題嘅嚇。同埋咧而家咧7棟咧本身佢無坯狀態啊嘛，你係買嘅時候咧佢先幫你裝修嘅，咁變咗咧你有啲乜嘢想更改嘅時候咧可以即時溝通咧就同你即時做埋都得嘅。冇錯，係啦。咁啊，再轉過嚟嘅話咧，佢呢度簡單做個屏風啦，就分隔咗你嗰個客飯廳同埋呢個睡房嘅個空間。呢度見到佢擺張咧，就唔係話特別闊啦，呢個係應該係4尺1.2床或者1.3床左右嘅啫。咁啊，重點唔係講張床啊，重點都係講翻我哋一啲嘅咧，針對老人家嘅一啲咁嘅設施。嗱，咁頭先浴室裏邊有個監測器啦，咁呢度同樣都有個監測器嘅。咁呢個咧，就會多咗一啲其他嘅功能，好似一個夜間嘅心率啦、呼吸啊，同埋咧離床嘅時間，都係可以咧生成一個咧健康報告，俾到子女啊或者醫生去睇到嘅。冇錯啦，香港嘅子女咧亦都可以透過網上嘅 APP 啦，亦都可以睇到嘅。甚至乎話哇個體温突然之間好低喎，或者突然之間好高喎，可能發燒啊等等咧，都會即時咧係知道嘅。冇錯，咁同埋啦，見到啦，我哋嘅床頭啦都預備咗一個啦，就係
緊急嘅按鈕啦，同埋都係呢個咧就法國呢個 Legrand 呢個品牌嘅嚇，咁同埋咧佢呢啲插座都係噶啦，2插3插啊 ，USB 啊 Type C 都有嘅。係啦，都做好晒嘅。咁同埋咧，可能有啲朋友就話啦。喂，張床得嗰4尺咁細，大啲得唔得啊？你啲位 fit 晒噶咯喎，我要想照個1.8床得唔得啊？其實得嘅，頭先都講咗啦，因為而家呢個係無希狀態。咁你翻買嘅時候講俾你聽，喂，我要一張大床1.8，咁咧佢到時咧就會將啲電掣咧就同你留一個1.8床嘅位俾你嘅。冇錯。咁嗱咧露台咧其實本身就好闊嘅，咁但係因為始終咧老人家咧有啲未必係出得風啊嘛，可能驚怕凍啊嘛，咁啊將露台咧一分為二，一個係室內嘅露台啊，室內景觀啦，同樣可以欣賞到好靚嘅一個咧就係海景，係啦，但係唔驚咧就吹親凍親咁樣啦。咁你話唔係喎，我都想即係曬下太陽喎，想吹下真正嘅一個海風喎，有得轉過嚟嘅話咧，就出到一個戶外嘅一個露台啦，咁大家可以欣賞下呢一個咁靚嘅一線海景啊，真正一線海景。呢邊咧就係東北向嘅，係啦。咁呢個門口前面咧就一個咧就係800米嘅一個私人沙灘。咁其實成個沙灘嘅一個海岸線咧有成3.8公里㗎。咁我哋右手邊咧就係咧即將會開業嘅全球最大嘅 Legoland 啦，樂高樂園啦，就喺我哋呢個項目嘅右邊啦嚇。咁左邊嘅話咧見到一排屋仔啊，幾層樓高嗰度咧就係深圳年青人都好中意去嘅一個較場尾啊。好多好特色嘅民宿啊、餐飲啊咁樣嘅類似我哋即係香港可能南丫島啊、長洲嗰啲咁樣啦嚇。我哋直望出去啦，見到有啲少少係 Y 字形嘅嚇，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酒店啦。咁酒店咧係將會配合 Legoland 咧先一齊係開幕嘅。咁因為酒店咧嗰間酒店就只係得88間套房嘅啫，咁所以咧佢亦都會配合咧2號樓、3號樓咧，到時一齊咧就當係酒店嘅房間咁樣咧係用嘅。係啦，即係你鏡頭畫面你會睇到呢3座啦，由右邊開始係酒店啦，呢個2號樓啦、3號樓啦，總共咧佢提供到咧300幾間客房嘅，同埋呢間都係一間5星級嘅酒店，同我哋喺深圳羅湖市中心嗰間咧彭年萬麗酒店咧同出一轍啊！都係啦，同埋天台有個咧無邊際嘅一個就係泳池嘅，咁包括而家咧綠色嗰個草坪咧，將來都會做一個好靚嘅水景，同埋佢前面咧都會做一啲咧西式婚禮嘅一啲咁嘅平台嘅。係啦，咁同埋咧嗱，我哋眼見下面咧，咪見到好多屋仔嘅，咁喂呢度係咪好多別墅賣㗎？咁又真係唔係喎。咁因為咧呢度下面咧全部咧都係你哋未來嘅一啲嘅 function room 嚟嘅。譬如我哋最近我哋嗰排咧，一排係啦。第一排最近我哋嘅第一排咧，就係我哋未來嘅飯堂嚟嘅。咁因為咧，我哋入住咗呢度啦，咁發展商就承諾啦，就包我哋15年嘅食喎。係啊，係啦，即係佢就包你15年食足1日3餐啊。係冇錯啦。其實計條數咧，即係價值咧54萬嘅。咁你講緊你買一層樓都係百零萬鬆啲啦，咁送翻54萬俾你咧，真係非常之着數。係啦，咁同埋咧唔好走住先。嗱呢度咧都會係一個嘅隨手嘅安全感啦，就係話如果真係萬一你真係睇下舒服緊啦，咁突然之間又唔舒服喎，咁我哋咧都係可以咧係按到呢一個嘅即係拉繩啦，咁亦都係會比較安全啦，即係變咗全屋咧邊一個角落咧都係為你準備好嘅。冇錯，咁同埋佢樓上都做咗一個咧，就係升降式嘅一個咧，有晾衣架、有照明功能同埋風乾控光嘅。係啦，同埋消毒嘅功能。係啦。先咧，我哋係睇咗啲 standard 啲嘅，即係似住家型嘅。咁如果你話喂，我有屋企兩路，就有一個咧就行動不便，有一個就好叻嘅，好可以好 helpful 嘅，可以照顧另一邊嘅。咁可唔可以咧就呢一方面咧有唔同嘅配套咧？梗係可以啦！呢個話明係全部都係可以量身訂做嘅一個設計，同埋啲咁嘅成個小區都係 for 即係退休養老之用啊嘛。咁除咗頭先嗰隻即係叫港式輕車嘅裝修風格嘅話咧，咁屋企有啲即係行動不便嘅朋友仔咧，就可以參考呢個單位啦。咁同埋而家咧可以更加清楚知道咧咩係個交樓標準，好似我哋門口呢個一個組合櫃係嘛嗱，咁呢度可以擺翻雪櫃嘅。咁呢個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呢個咧就係一個交樓標準嘅一個設計嚟㗎啦，係啦。咁再轉翻個對面嘅話咧，見到啦，無縫連接嘅一個地面係啦，我哋可以閂門，係啦，一個玻璃嘅推拉門啦，係啊，入到嚟嘅時候咧就係咁樣樣㗎啦。冇錯。
OK 咁啊，智能馬桶啦，我哋一個就 I 字形嘅扶手啦，我哋電式嘅毛巾架啦，我哋一個抽氣扇啦，同埋都有個毫米級嗰個監測器嘅。係啦，咁嗰啲咧就未按嘅，同埋首飾嗰啲咧都係未按嘅。咁但係呢度咧就係基本嘅收樓嘅標準。咁同埋咧，因為佢係無坯噶嘛，咁如果你話喺顏色上面咧有要求嘅咧，嗱而家咧就得只係7棟係可以嘅啫，其他棟數都唔得嘅。只係7棟，呢一棟係可以。即係6棟就唔可以啦，個裝好晒㗎啦。係啦，5棟嘅話就都唔得。可以調整。係啦，就係得呢一棟嘅啫。所以咧，你會見到咧呢一間房就黃啲嘅喎，頭先嗰間白啲嘅喎。OK。咁啊，唔多睇啦。咁我哋睇下啲設備好嘛？冇錯，咁啊，再次強調翻啦，全屋嘅冷氣都包咗美的嘅品牌啊。係啦，咁啊， 3嗱呢個單位嚟講咧，好明顯就見到啦，即係屋企即係可能個長者係行動不方便嘅話咧，就可以咧就係喺買嘅時候咧，同我哋嘅銷售同事講聲啦，可以配翻一個咁嘅醫療級用途嘅一個床，係啦，嗱，你會見到啦，呢張床咧係有好多 function 嘅，甚至乎咧可以要起身都得嘅。同埋咧，沖涼都得嘅喎，因為點解咧？佢後面咧張床下面係有個窿嘅，係俾你出水嘅，係啦。咁譬如你話哇，如果要洗頭喎，咁點咧？呢度咧可以低啲，呢邊高啲都得嘅。佢係完完全全係冇問題嘅。但係我唔係好叻設計啊，唔好叻玩佢。唔緊要，將來慢慢試下。冇，講笑話。咁啊，你試下嗰張凳又好特別嘅喎，呢張凳都係啦，好鬼抵死嘅喎。係啦，咁可以試下，係啊，咁如果你係老人家，即係起身唔係好夠力嘅情況之下咧，呢一張凳咧就好幫到手嘅。嗱，佢完全咧係可以，你唔需要用菠蘿蓋嘅力向前傾斜啦，咁你就雙腳放喺地面嘅話咧，就可以係啦，慢慢咁幫你起身。OK 啦，咁你就可以好自然咁就可以起到身㗎啦。係啊，嗱呢啲唔係坐翻落去嘅時候一樣啊，坐落去一樣。係，你坐翻落去嘅時候咧，你可以慢慢睇佢。咁但係咧，我要強調呢啲並非收樓標準，而係發展商咧係可以按個人需要咧，係幫你配置呢啲唔同嘅家具。係啊，你呢張凳好正嘅，係可以爭咗一個按摩功能嘅啫。係冇錯。佢係可以瞓低㗎，仲可以瞓㗎。唔瞓住啦，你嗱好啦，咁啊。設施嚟講咧，係可以咧根據你實際需求咧，全部去量身訂造嘅啊。係啦，甚至乎嗰張凳可以擺過嚟呢一邊啦，咁跟住嗰邊可以擺多張床咧，都冇問題嘅。冇錯，因為你兩個人住咁樣啦。嗱，咁啊，因為其實呢度近海邊啦，咁啊，其實發展商都好抌本㗎啦，你全部雙層隔音玻璃啊，呢護欄嘅話咧，全部都係好足料。咁你啱啱知道最近幾次颱風啦，又紅霞咩，又白海豚咁樣嚇，咁啊白海豚嚟緊啊，跳緊過嚟，咁啊呢啲好穩陣嘅，好硬淨嘅嚇。咁我哋出嚟露台感受下呢個景觀啊，同樣都係咧一線無遮擋嘅一個景觀嚟嘅。呢邊咧就係南向嚟嘅。OK，嗱喺我哋鏡頭嘅右手邊咧，見到咧整緊嗰度咧就係非常之偉大嘅一個項目啊！大朋友小朋友都中意嘅，全球最大嘅樂高樂園啦，就喺嗰邊啦嚇。咁一個同埋咧，哇嗰度整得咁大樂園，肯定有啲交通設施㗎啦。當然啦。咩設施咧？就係呢個咧深大城際大鵬支線個新大站咧。其實就喺我哋而家興建中嗰紮樂高樂園嘅前面個白色嗰個建築物嗰度啊。就喺度啦！一出站咧，對面咧就係呢個樂高樂園啦，非常之方便嘅。咁啊，左手邊咧仲有幾個大概有2-3層咧白色嘅建築物嘅話咧，就係成個樂高樂園嘅一個停車場嚟嘅啊。同埋我哋正前方咧見到呢座好宏偉嘅山啦，就係咧深圳第2高峰啊，七姑娘山係嘛？七娘山啊，七娘山啊，真係啊！七姑娘七娘山啊，係啦。咁我見到今日咧就天氣非常之好啦，咁啊〜呢個咧，深圳都好難得見到一個玻璃海啊！其實咧，見到咧都可以望到咧就海底嘅嚇，有啲就望海底，同埋好多人咧話嗰啲皮蛙艇啊，見唔見啊？咁啊，左手邊同樣都係啦，我哋嗰個交長尾係啦，好多後生仔中意去嘅。係啦，咁啊，成個海岸線咧3.8公里嘅，淨係屋企門口咧都有800米嘅私人沙灘。係啦，即係向南呢邊咧就會望到個正山同望到未來嘅 Legoland 啦。咁如果向東北嗰邊咧，就會係望翻另外一邊非常之多人歡迎嘅叫咩交長尾，冇錯，係啦。咁啊，講翻呢個單位啦，頭先就係
50平米開放式嘅設計。總價大幾多度啊？係啦，總價嚟講咧就有平有貴嘅。係。咁啊，最平嘅話係120萬，咁啊最貴咧就係150萬。咁啊睇翻呢個樓層同埋朝向不等。因為咧唔同嘅樓層係有唔同嘅景嘅，5樓或以上嗰啲咧係望海嘅。4樓或者再以下嗰啲咧係望翻附近嘅園林啊，建築物景嘅，咁所以咧就係會有唔同嘅，因為方向咧都唔係最大嘅價錢嘅分別嚇，而係樓層係最大嘅分別。咁因為有個咁靚嘅海喺度唔望嘅 size，如果香港呢個 size 望過咁大嘅海，真係幾多位數字啊？過8千萬、10萬、8萬，即係8位數字嘅喎。但係呢度講緊係百零萬啫喎，係啦，咁啊真係好有唔同啦。係啦，咁同埋咧，我哋之前都講過啦，而家咧喺呢度買呢一個嘅叫做退休養老嘅住宅啦，咁啊有啲好大嘅禮包去贈送俾我哋而家嘅買家嘅業主嘅喎。咁啊，有啲咩送咧？就係送長達15年嘅一日3餐嘅一個餐飲消費券啦，或者總值價值咧54萬嘅。咁我覺得非常之誇張。點樣俾54萬你咧？哇！我100幾萬買層樓，你俾翻54萬我，你有冇咁大隻蛤乸喺度跳啊？咁樣咁其實佢係咁樣嘅，佢每一個單位每一個月咧就有3000蚊嘅膳食津貼。咁基本上咧呢度咧一個人一個月嘅就即係1500蚊咧就已經可以包你每日3餐，星期一至日。就係頭先我哋樓下嗰棟啊嘛，係咪先？係啦，就喺我哋呢個7棟樓下隔離嗰個咧，一連6間屋仔咧，就係做咗呢個咧，就係社區飯堂，係啦，嗰度有500幾個位嘅。咁啊，全部都係做自助餐嘅。咁啊，一個人嘅話咧，一個月嘅話咧，早餐、午餐、晚餐3餐全包，每個人咧係收1500蚊。咁啊，正常呢啲單位嚟講咧，最多都係住2個人嘅啫。係啦。咁所以咧就係2個人咧，啱啱好夠啊。係啦，就有3000蚊一個嘅膳食津貼啦。係啦。咁你計一計咧，一個月300蚊，唔係一個月3000蚊，一年咧。就講緊係10月即係36000啦，咁15年咁樣計下啦。咁另外咧都仲有第二個嘅 sponsor 嘅喎，咁第二個咧就係關於我哋非常之即係非常之 care 嘅一樣嘢就係個醫療。啱啊嘛，係冇錯。咁啊前期嚟講啦，即係成交嘅朋友仔咧，就係發展商都會提供佢一個咧，就係100萬級嘅一個即係醫療保險啦。咁咪包啲危疾啦、重疾等等㗎啦。咁你係無論係即係呢度嘅醫院又好啊，或者係全深圳嘅醫院咧，其實都可以提供呢個醫療嘅保障咁樣嘅。係啦。又或者覺得我身體好健康喎，冇乜危疾喎，冇乜重病嘅話咧，咁可以選擇另一個保險就係一個咧醫護險啊。咁啊當然你身體健康啊可以自理嘅話係最好啦。咁但係你話行動唔方便，需要請個護工去照顧嘅話咧，冇問題。咁咧呢個醫護險咧就啱你啦。點解咧？因為可以報銷85%啊，自掏腰包咧15%咧就搞掂㗎啦。咁而呢個醫護險咧就要提一提大家啦，只係 for 呢一個項目，冇錯，只係 for 呢一度嘅醫療，只係 for 你喺呢度用。你話出邊嘅任何3甲醫院啊、返香港啊等等呢啲咧係 low 嘅，唔用得嘅。佢只係 for 咧本身就係可能係有需要照顧啊嘅人。咁變咗咧，你喺呢度住嘅時候咧，你可能需要醫護人員啊，甚至乎沖涼啊、抹身啊等等呢啲啦。咁佢全部咧都係有 sponsor 嘅。我知道個級別都有可能由2000蚊去到咧就2-3萬蚊都有啦。係啦，視乎你需要乜嘢級別嘅一個醫療服務。譬如好簡單，你話啊，我淨係需要人係可能幫我搞下衞生啊，或者係幫我沖下涼啊，換下衫啊，即係呢啲輕騎嗰啲咧。咁啊，大約係講緊3-4千蚊一個月啦。咁3-4千蚊一個月，我當佢4000蚊一個月，15%咧就係講緊咧，你只係俾6嚿水啫。係啦。咁如果你話喂，我哋想知道詳情嘅咧，咁啊歡迎可以打翻電話俾我 friend 啦。我電話係93589252，就聯絡我嘅。冇錯。咁如果想過嚟現場實地考察嘅話咧，都非常之方便，因為連海岸過嚟咧就係咧55分鐘嘅一個車程。我哋今次咧都係親身咧就實地實測咗一次嘅。蓮塘口岸咧55分鐘就嚟到深圳大鵬呢個咁靚啊，背山面海一個咧叫海灣嘅一個地方。係啦，冇錯啦。咁如果你有觀眾朋友就話啊，我都有爹哋媽咪喎，或者係爺爺嫲嫲都年紀大咯喎，我都想俾佢住得舒適啲。最緊要一樣嘢就係有人照顧佢3餐，同埋有咩唔舒服嘅時候咧，都係有人咧有第一時間照顧，甚至乎咧，我喺香港屋企咧打開個 APP 亦都睇到佢嘅身體狀況，食啲乜嘢嘅情況之下咧，嗱你可以去考慮啦。咁同埋咧，
唔需要一次過俾晒都得嘅喎，呢度可以做按揭嘅喎，係可以做按揭，亦都可以咧就係好多種一種靈活嘅一種付款方式啦嚇。咁如果冇錯啦想了解嘅話咧，都係揾阿費姐詳細諮詢啦。係啦，好冇就可以實地考察啦，可以試下呢度嘅午餐啦，係啦，咁等等呢啲咧，試下先，睇咗先，了解多咗，你了解咗 OK，再帶埋老人家嚟都得嘅。冇問題，好冇？咁我哋今集介紹呢個嘅單間就差唔多咯喎，咁就如果未 follow 翻我哋頻道嘅觀眾朋友啦，可以撳翻個鐘仔啦，follow 翻我哋，因為我新片咧會第一時間通知你嘅。咁我哋今日介紹就到呢度咯喎，同大家講聲拜拜。